咁呢個叉燒咧，我哋買個夾心肉，咁用李錦記叉燒醬。咁我哋將佢洗乾淨之後咧，切咗一塊塊啦，大約半寸多啲厚咁樣啦。咁然之後我哋就放我呢度1磅半至2磅咧，我哋要落4湯羹李錦記嘅叉燒醬。然之後就係1湯羹半嘅海鮮醬。咁啊將佢撈勻佢，就醃。我呢個咧就醃咗1日㗎啦。咁咧就比較入味，但係最少都要醃2-3個鐘頭㗎啦，咁先入味啲。